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打字啊？有冇人打字啊？打字出嚟俾我聽聽啊！哎呀，真係啊！一開始我以為就邊隻死校貨啊，真係啊，死校西啊！咁我後尾我查下，點鬼知啊？查到啊！你知唔知嗰啲錢啊，轉咗去邊度啊？轉到去佢堂細佬個老婆嗰度啊！嗰個死校嘢。哦，即係嗰個女嘅，唔係即係嗰個女嘅係佢堂細佬嘅老婆係咪啊？係啊！你話激唔激氣啦？真係咁賤都有嘅，激死我啦！你等下我啊，嗱，有個人匿名連上嚟，我唔知邊個嚟，一齊傾啊！喂，倒數第一咪 ，Hello， 小燕姐姐，你好啊，梗係唔嚟啦，嚟乜嘢啊？我想問你嗰啲租咧，你就係收㗎咋？係收咗俾佢用係咪啊？3萬蚊。佢話佢做生意，佢要周轉噶嘛，咁俾留啲我家用，咁佢咪其他俾佢做本咯。你係咪傻噶？唔緊要，而家藉住呢個機會，你就乜嘢都立晒上自己手先啦，嚟乜鬼啊？你話我唔嚟，我心點過得去啫？係咪？呢個男人咁乾淨啦。我想問下你啦，你嚟咗之後，你有幾多錢啊？你覺得你自己？我嚟咗之後冇幾多錢噶。啊？我問你啊，你嚟咗之後有幾多錢啊？你自己收入？你自己又冇錢收入，你嚟咗之後你有咩用啊？你嚟咗之後，咁你3個小朋友，2個小朋友啊？2個。咁你2個小朋友點算啊？你嚟咗之後？我媽咪叫我唔好嚟咯，但係我心唔舒服，我就想嚟咯。你嘅心唔舒服重要定係冇飯食重要咧？嗱，你45歲啦，你喺邊度去嫁個老公？佢每個月俾3萬蚊你話俾我知，有冇人願意？你咩資質？你照下塊鏡。唉，真係啊！我個心理都好重要係嘛？你點心理好重要？我就問你啦，你就算你嘅心理好唔舒服都好咯。如果有個男人個月俾3萬蚊你走出去，你仲要氹呢個男人，你明唔明啊？阿姊妹，即係我同你嘅年紀唔多，即係我咁樣講，即係蕭媛姐姐覺得冇錯。你首先你諗你自己有冇呢個資質？你就算唔靠男人，你靠自己，你搵唔搵到3萬蚊一個月？咁我冇嘅，嗰時又咁就得啦。咁你就覺得你條氣唔鋸重要啊？定係你冇飯食重要咧？你而家過嘅生活太安逸啦。嗱，我同你講，我而家可以同你講，你可以唔嚟，但係你慢慢要將所有嘅嘢轉翻落自己手，呢啲先叫做高段位。你知唔知啊？我嗰日啊，我有一次啊，我去到佢公司嗰度揾佢啊，因為佢剪嗰啲錢啊，真係剪得太多啦。你知唔知啊？我查到啊，我自己查嘅，抄出嚟有差唔多10萬蚊啊。10萬蚊。你咪當唔知咯。我點可以唔知啫？10萬蚊咁多，我去佢公司嗰度揾佢啊，死姣婆！即係嗰死姣西，真係我真係想打死佢啊！打鳩柒呢個衰女人啊！同你講。咁你打佢，咁你老公知唔知啊？嗰時可以打到好犀利啊！同你講嗰個死姣婆真係好姣嘅，你知唔知佢翻個工啫嘛？翻個死人工，佢着住嗰件白色嘅裙喎，入邊着個咩啊？黑色嘅文胸啊！哇！激死我啦！咁呢個係佢自己日常嘅衣着，唔係話佢姣唔姣，你明唔明啫？你唔姣係咁樣着咁樣黑色嘅白色嘅襯黑色嘅文胸咁樣嘅咩？一眼可以望到啦！我激死我啦！我話俾你知，你見到佢，你點樣都睇佢唔順眼嘅。梅乜鬼啫？佢都45歲啦，梅。我而家想問你，你除咗發覺你老公嘅轉賬記錄之外，你仲有冇其他實質嘅證據啊？冇啊，係轉到佢咩啊？嗰時佢咁冇，你點可以單憑小朋友？你點可以單憑呢啲轉賬記錄就認定你老公同佢有路咧？咁我問我老公嗰啲錢做咩剪俾佢啊？開始佢唔認，後尾佢認咗嘛，認咗同佢有路啊嘛。實質嘅證據咧？我覺得你係咪草率咗啲咧？唔係啊，你明唔明啊？一個男人到咗呢個年紀，佢反口唔認咧？佢到咗呢個年紀啊！你同你講啊，姐姐，佢嗰時佢到咗呢個年紀，佢唔搞你喎，咁你會唔會懷疑先？咁佢都呢個年紀啦，佢如果喺出邊食咗翻嚟，咁佢肯定唔會食屋企啲飯啦，係咪先？
喂，你好，倒數第一咪。你真係好搞蠢啊！咩啊？我話呢個匿名嘅姐姐真係好蠢啊！我都忍唔住上嚟鬧佢兩句蠢啊！點解啊？我都覺得佢好蠢啊！點解要鬧我啊？咁你發現有問題，我都仲係嗰句，大權先啦！你仲同佢撕破面，佢財產轉移緊點算？之後唔俾租你收緊點算？你自己一個人養得乜啫？係咪有病？咁換轉係你老公係喺出邊勾咗大個啦，咁你會唔會話原諒佢啦？係咪先？咁我肯定要去打佢㗎。首先，你話你好係蠢咯。嗱，首先，假如呢件事情發喺我身上咧，我可能會不動聲色。呢啲唔係正常。我都同你講啦，最關鍵，你而家最關鍵，你首先要審視你自己。你審視你自己，假如佢真係唔要你，你點辦？咁我係咪應該將所有財政大權攞翻手啊？喂，大佬，你一個月收租有15萬嘅，佢先俾你3萬，我係咪陰啲將15萬攞翻自己手上啊？真係死蠢！哇！咩蠢啫？咁佢唔幫我，我肯定會去搞佢㗎。係咪先？我肯定會打佢㗎。阿姐姐，我都講俾你知啦，你而家幫佢管理啲租，你每個月有3萬蚊，你有2個小朋友，你要生活，你就算你走出去勾個第二個男人，佢會唔會願意俾3萬蚊你啊？你覺得你天仙咁靚咩？你照下塊鏡好，係咪好似隻豬乸咁樣嘅？45歲啦，你保養成點樣啊？就嚟絕經啦！哇！咁主人姐姐啊，咁我條氣唔順，我梗係肯定去打鳩死佢啦，係咪先？你條氣唔順，你條氣唔順嘅，你同我死佢有本事啲。你有冇本事啊？你條氣唔順，你打。唔係，你有冇本事啊？我問你。我問你，你收租一個月幾錢？總共幾錢？有10零萬咯。咁係啦，咪傻咯！10零萬佢先俾你3萬，你係咪應該將呢10零萬搲喺自己手上先講咧？你急乜嘢啫？喂，男人有時候佢點去管佢嗰啲嘢㗎？咁你唔俾佢打死你㗎喎！所以呢啲咪就係你無能咯。咁你咁樣講，我冇嘢好講啦。邊個唔俾佢啊？多謝你，咩咩。屌呢個男人啊！喺出面搞咗啊！我理得佢喺出邊搞，佢唔好翻嚟搞到我有病。我攞埋佢啲錢，我理得佢死。反正咧，我唔會放過佢㗎，同你講。黐線嘅你都。本事唔放過人，你屋企特別有錢咩？你屋企特別有權利咩？人哋一斷你嘅財路，你就要跪喺度。你知唔知啊？我嗰日去揾佢嗰時啊，去打嗰個死校貨嗰時啊，佢哋公司嗰啲人啊，幫佢報埋警啊，即係佢逼到我去嗰度啊，入去踎咗15日啊！你哋話呢啲係咪盲嘅？你喺度勾佬，即係佢捉咗入去坐監添啊！你係啊。嗱，我同你講，姐姐，從法律嘅角度嚟講，你打人就絕對係你唔啱。你之所以你就係傻，捉你入去坐15日係正常。喂，你唔坐邊個坐啊？你打人喎。我去揾佢，我唔啱咩？佢勾我老公，梗係唔啱啦。所以話你蠢。證據咧係有道理嘅。證據我老公都認咗咯，咁佢自己你老公認到埋你而家你老公喺佢點解唔同無子叔叔嗰度認咧？喂，我同佢狼狽為奸，我老婆嚟打佢啊！我哋兩個有路啊！佢打係啱噶，你老公唔見你老公咁講？喂，你咁蠢嘅你！咁我老公認咗嘛，咁我咪去打佢咯，咁咪好正常咧。哇！我真係想打爛佢嗰隻死校西啊！同你講。真係有一條中爛佢。佢而家好窩火，你明唔明啊？佢而家連上嚟，佢心裏邊就好唔做唔。咁你老公咧？你老公幫邊個？我問你。明唔明啊？咁我問你，你老公幫邊個啊？咁你話如果係佢幫我嘅話，咁我條氣都唔會咁激氣啦，係咪先？咁佢肯定係幫佢，我先咁激氣啦。你真係死蠢啊！所以咪就係咯，點解我哋點極你都唔明嘅啫？哇！你真係啊！要同你講，你咁蠢，話俾你聽應該點做？點解你仲係咁牛皮燈籠點唔臭嘅咧？你咁蠢，我真係懷疑你40幾年人生係點樣過㗎？你係咪你唔好教到你小朋友更蠢添？咁如果係人哋勾你個老公啊咁樣啊，你會唔會去揾佢啦？咁我唔會咯，先攞埋啲錢佢。跟住轉移啲財產，我理得佢去死，
只要佢唔搞到我有病。我同你講，我依家真係想攞啲屎俾佢食，都個心都有啊！同你講，整錢鬼咩？呢個姐姐佢而家個心好難受，我應該係覺得好難受啊！真係好想喊啦，明唔明啊？嗱，姐姐，我退一步講啦，其實你又唔可以怪人哋嘅，要怪你自己老公。所以你打人，你真係唔啱嘅。你知唔知啊？仲有仲過分啊？明唔明啊？你知唔知啊？我出咗嚟咧，我咪踎咗15日出嚟嘅。嗰時佢個死姣閪啊，個死姣輝啊，佢叫我老公啊，佢教唆我老公叫佢打我啊！你明唔明啊？你知唔知啊？好慘噶，你唔知啊？真係。我明啦，即係因為你走去搞個2+1，個2+1咧就教唆你老公去打鳩柒你，你老公係話你多事係咪？話你多此一舉定係話你點樣？係啊，佢話叫我唔好搞嘅，話佢咪嘅打鳩死我，佢嗰晚我出咗嚟，佢撳住我喺度，佢踩住我個頭喺度揼啊！咁抵死嘅一個渣男。咁你有冇報警啊？我唔敢啊！你打人，人哋就報嚟拉你。你俾你老公打你就唔報，你係咪傻噶？唔係嘅，佢真係喊啊！呢個報警預警，佢真係喊啊！你身邊冇朋友嘅咩？我同你講，你段位太低啊！你咁鳩鈍嘅你應該唔好揾佢之前，你應該先上嚟揾下我哋嘛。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嘅。你太低啦段位。分一半家產啊！你自己睇下啦，呢個男人會唔會俾機會佢分一半家產呢？就算分一半家產，你有100幾廿萬又點呢？你2個仔定係2個女定係個仔個女啊？一個仔個女，佢嗰時啊，佢同我講，佢話叫我唔好去揾嗰個死姣婆啦。佢話叫佢俾100萬俾我，然之後俾埋嗰2棟樓俾我收租。全部俾晒你係咪？嗰16萬幾？啊！佢話係啊，俾晒我，然之後俾個月咧，俾多5000蚊俾我做家用咁樣嘛，咁我咪原諒咗佢咯。哦，即係佢俾100萬你，仲要俾2棟樓你收租，仲要加多5000蚊家用。係咯，到手未？都已經咩噶啦，都已經搞埋手續咁樣噶啦。咁我都原諒佢咯，佢都應承咗我唔會再去揾嗰個死姣婆咯。啊！點鬼知嗰個死姣輝啊！佢發埋嗰啲同佢一齊喺度屌閪嗰啲相俾我睇啊！你話我點算啊？你話要唔要離婚啦？唉，離乜嘢婚啫，姐姐啊！你話俾我知離唔離啦？直播間嘅人離乜嘢婚啊？我再確認下先，即係你而家手頭上有100萬，同埋嗰2棟樓都係你收租，係咪咁理解？係，係啦嘛。未先轉咗名未先？佢嗰啲雜工地應該轉唔到。喺度轉緊手續噶啦。你轉完先好嘛？你轉完先，定啲嚟。我覺得凍過水啦，佢依家揾咗人哋。唔怕嘅，你唔使理佢得啦。你而家係考慮，你老公係求緊你嘅係咪？係啊，佢叫我佢猛嚟啊嘛。咁咪唔嚟咯。但係你如果我睇到呢啲咁樣嘅相，你話你點頂得佢神先係咪先？嗰條氣都唔順啦，點會呢啲男人仲要得嘅咩？我個心真係好鳩鈍嘅你，阿姐姐你45歲啦，你唔係25歲啊？你仲諗住揾多個點樣嘅人同你白頭到老啊？我想問下你揾咗一個咩人啊？我唔知啊，我心你唔知啊？你唔使揾啦，你有個仔個女，係咪啊？你過咗幾年你就做阿嫲咯。嗱，姐姐，我咁你而家佢俾2棟樓你，係咪先收租？100萬到手，每個月俾3萬幾蚊你，係咪？係啊，仲有100萬到手，你仲想點啊？算啦，你戇居嘅佢都。嗱，我同你講，你可以當佢死咗嘅，你就當俾你細路仔一個完整嘅家庭就得噶啦，明白啊？攞住呢啲錢。自己中意買嘢就買嘢，中意扮靚就扮靚，該係盡細路仔教好細路仔咪得咯。屌，仲有幾多年啫？就嗰頭近啦。但係我個心真係好唔舒服啊嘛。你如果話你個心唔舒服，你就問佢攞錢嚟堆到你舒服為止。你話老公，我個心好辛苦，你買啲蟲草俾我。老公，我好辛苦。
你買個 LV 俾包包俾我，哎呀老公我好辛苦，咁咪得咯。總之死校貨一直喺度發佢嗰啲相啊，咁樣俾我睇。你唔好理佢。喂，點解你會有瞓落去？你點解會同佢有聯繫方式嘅啫？你冇理佢，你理佢做乜嘢啫？我同你講，你可以問你老公不停咁攞錢，但係你就唔俾你老公掂你，明白嗎？咁如果係你哋嘅老公，你哋會做得到嗎？我做到啊，點解做唔到啊？我做唔到嘛！我如果做得到，我就唔會過嚟問阿小賢姐姐啦，係咪先？佢而家我哋咪教你咯，慢慢唔好急。你首先第一，你切斷咗你同嗰個所謂嘅外邊嗰啲咁嘅九唔搭八嗰啲嘅聯繫。我唔明點解你有人嘅聯繫方式，仲可以俾人哋發到信息俾你嘅。堂嫂嚟嘅。嗰時佢話淨係中意我一個，咁依家又背住我喺度勾咗第二個，咁都算點喎？個個男人都係噶啦，你信佢老鼠啦，阿姐姐，你都過到45歲人生咯。我以前我夠中意係邊個咯？你問下直播間嘅人。但我覺得你老公都算可以俾100萬你，同埋俾翻2棟樓你。你老公應該仲有錢嘅，你唔好走啦，慢慢搲嗰啲錢啊嘛。呢啲錢已經存咗喺度噶咯。我唔係話我唔係話三觀唔正啊，你即刻同佢拜拜啊！我死喊唔知喊乜鬼啫！我話俾你知，你問下直播間啦，阿姐姐你有冇錢嘅？倒數第1米同埋第2米。我靠自己。好啦，我想問下你啦，如果你個老公咧俾100萬你，俾2棟樓你收租，個月有幾萬蚊嘅，咁如果佢係咁樣，佢你唔好嚟嘅，然之後佢有個2+1嘅，你會點？咪由佢咯，由佢由佢咯，都40幾歲就嚟斷水斷電咯，你鬼得佢，佢翻嚟唔好搞我得啦。咪攞住10幾萬一個月，唔知幾過癮啊！傻。係，中意邊度玩去邊度玩。係啊，我好話唔好聽，我包見佢未知啦，傻豬。咁啊，依家係有錢得啦，唔要個男人係咪啊？你有錢，你驚冇男人喎？你點解唔可以換位思考咧？即係唔係話我三觀唔正啊？係咪咁理解先？我哋有冇教你要你3從4德，要你全部服從，攞住你老公啲錢，要同佢洗腳，要同佢食，要用3從4德？我哋幾時有講過呢啲說話啫？佢既然對你唔住嘅，屌我有錢我自己我搵翻件得，傻豬得病嘅啫。但係你知唔知啊？我係同佢一齊捱世界捱過嚟噶嘛，爸爸。所以你更加唔應該放棄咯，你睇住2個細路仔嘅份上咯。咁佢點解？我問你啦，點解個2+1會發相片俾你？你知唔知啊？我唔知啊嘛。唔知係咪？佢想激你咯，佢想你同你老公拜拜咯。咁其實最有利嘅係邊個？點解你咁鈍呢？咪咯。你40幾歲守住2個小朋友，守住啲錢啊！到佢你有冇聽過我直播間嘅人啊？嗱，我教你噶啦，佢突然之間係咪先啊？你睇下突然之間佢搞得多女人啊！突然之間馬上風啦，馬上風嘅時候你能夠點樣做啊？咪推佢出去曬太陽咯，着件棉衲，咪好快啲嘢係屬於你噶咯。執佢食咯，係啊，咁佢唔開心嘅時候啦，冇晒隻牙啦，咁你執唔到個女人食屎啫，咁你到時候咯，佢中風嘅時候咯，你咪你自己屙定啲屎，食佢，食佢，食佢。有人話我哋3個女人一個去，咁咪得啦，你唔使執個女人食屎噶。我同你講，即係點講咧？貓佢偷食魚，佢唔聽話，佢唔中意食屋企嘅住家菜，躝咗出去食快餐係咪？咁你唔怪得喎，係你哋自己個老公啊，即係你自己個老公咧收唔起自己碌鳩遮啊！你明唔明啊？唔係個女人一巴掌拍唔響嘅，你個老公衰格啊！係啦，所以唔好喊，屌100萬代手，每個月10幾萬收租，我唔係教壞人啊，我講嘅事實啫嘛。你到時候咯，等佢搞到佢曲街敗巷嘅時候咯，係咪先啊？整唔喐嘅，好容易中某風嘅時候咯，你唔好買啲魚油俾佢食喺我嗰度，然之後咧等佢慢慢地中咗之後咯，你咪食佢。你買啲魚油俾自己食，然之後食完魚油屙翻出嚟嗰啲俾佢食，啲傻豬嚟。係啊，你話我幫你降血壓啦，啲魚油啊，啲魚油屎啊，幾好。信我哋啦，真係咁蠢嘅你真係。你問下邊個呢名姐姐，我講得啱唔啱？我哋又唔係教你3從4德。屌你乜攞住一個月10幾萬，100萬打底，
出去搞完，你千祈唔好俾佢搞你添啦，陣間有病咁點算？你嚟唔嚟先啊？你而家你嚟唔嚟先啊？我同你講，女人啊，我話唔知女人有2蚊啊，好鳩屎嘅，你知唔知啊？你睇下我啱先有人見到我搭車翻嚟啊，我一喺棟大別墅走出嚟咋，嗰個司機啊，我話俾佢知啊，我單身就即刻溝我啊，溝到翻去民眾啊，嗰個鹹濕佬我話俾你知，你哋聽唔聽得到啊？聽到佢打個1啊！你冇入嚟我直播間咋啱先？溝到我啊，不得可了，你知唔知啊？佢話能夠識得過我三生有幸啊！嗰個閪佬，你冇入嚟㗎係咪啊？我有啊，我喺度啊。係咪啊？呢啲咪真實故事咯，一邊勾一邊走，個網絡都俾埋我啊！話俾你知啊，仲想加埋我微信咗個閪佬，我話俾你知，我冇加佢啫嘛。你以為你黑生得醜啊？唔係，我話我屌鳩得佢，佢話我唔夠佢屌。所以姐姐真係姊妹，你信我哋講嘢啦。有咩唔開心啫？我唔明你有咩唔開心。當然我可以理解，係有啲心噏嘅。佢話識到我啲富婆啊，有錢過嚟啊，三生有幸啊，唔係識咗我呢啲富婆啊。佢話好想識下我呢啲富婆啊，話俾你知。作死個閪佬個人眼紅晒，個司機啊，佢唔知道我開緊播噶，我話俾佢知扮靚嘅啫，我扮緊靚，我扮緊靚，你知唔知啊？你見唔見得到我唔夠膽同你哋講嘢啊？就係因為咧，將佢最真實嘅心聲講俾你哋知，你知唔知啊？真係嘅，將我嚟唔嚟好啦？嚟乜柒啫？45歲啊，嚟乜柒啫？個月有幾廿萬收入，你嚟乜嘢啫？得閒去旅下遊啊，去食下飯啊，個老公遲早都歸家嘅，佢唔嚟嘅話，佢始終都有衰嘅一日噶，始終有病嘅一日噶。佢一日長命百歲，佢一日就同你揾錢，佢做唔得到你老公嘅就做你勞工，知唔知咩叫勞工啊？使出去揾錢，攞錢翻嚟俾我使，攞錢翻嚟俾我養仔。如果佢衰格一滯嘅，我自己養埋契仔，明唔明啊？係啦，明啦，我明啦。明唔明啊？點我哋講極你都唔明嘅啫，一定要明啊！千祈唔好嚟啊！唔好嚟啊！嚟嘅打個1，唔嚟嘅打個月1，個月有2棟樓收租啊！仲有幾萬蚊收入啊！嚟唔嚟啊？咁我知道。我同你講啊，最高電位，如果嗰隻嘢啊，嗰隻姣婆再發視頻俾你，你直頭打俾你老公睇，你同你老公講，老公啊，呢個姿勢唔啱啊，你下次調整下啦。佢即刻都撳唔起啊！我同你講，你自己諗諗啊！姐姐，你講呢咁樣嘅嘢啊？佢鹹濕啫，佢鹹濕啫，你講佢做乜嘢啊？好鹹濕嘅，下邊嗰個女人我都唔識佢。我想你開心啲啫。佢希望你開心啲啊！你唔好出軌啦，啲人鬧我噶，佢話我教衰晒直播間嗰啲女人出軌啊，知唔知啊？怡寶話1米連米夠鐘食藥，你點解叫人哋食藥啊？作死啊！無啦啦叫人哋食藥。嗱，我同你哋講啊，我咧就咁樣，我咧就聽日先開播嘅，今晚咧即係隨機嘅啫，聽日，因為我仲未養翻好我自己啊，我死咗去西藏嗰度咧賣蟲草咧，賣到自己咧攰屎賴賴，知唔知啊？呢個宏爺好鹹濕嘅，翻到嚟咧就，唉點講咧，要整頓1-2日啊，唔係話開就開嘅，隨緣啦，你哋中意咪入下我直播間咯，我呢個直播間都幾好嘅，係咪啊？係咪咧？好啦，我心情好翻好多啦，唔該晒姐姐。唉，你千祈唔好嚟啊，戇居居啊，真係俾鳩追啊，唔好嚟啊，知嘛？我都話你聽我講，我教你嗰個冇錯嘅，再發俾你就俾你老公睇。哎呀，嗱，你睇下呢個人幾鹹濕啊！嗱，我哋直播間嘅人咧連咪嚇，連咗咪之後咧一定要匿名連咪啊！有好多啲鹹濕佬噶，我有錢啊，宏爺，你幫我上個燈牌啊！我得閒俾你溝溝啊！燈牌啊，燈牌，上個燈牌。我上咗俾你啊，小賢姐姐。未上燈牌嘅唔係好人啊！喂，啲得巴我上個燈牌啊，想溝我啲男人啊，話俾你知啊，大把機會俾你溝啊！你睇下我咁鳩靚，你睇睇。喂，等你嗰個4盒化6盒啊！嗱，直播間嘅朋友仔啊，有好多人問啊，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肽好唔好？係咪？好嘅，打個1。嗱，因為咧，你冇錢我唔要，我屌下聲啊！你信唔信？我聽日借幾百萬出嚟啦，打一打你個嗱，我話俾你知啦。你信唔信啊？嗱，我即刻叫阿銀行嘅行長即刻車一車錢出嚟，打到你仆街敗行，我話俾你知。
咁衰格啊！你你真係未曾見過大蛇屙屎嘅你。我落去先啦，等你個486啊，個差唔多飲晒啦。拍486我都要問下㗎，我想問下你哋拍486嘅朋友仔嚇，拍4啊嗰個膠原蛋白呔咧，你哋想而家買定係想16號？如果16號嘅話咧，我要13號咧，我就要飛過去同人哋談判㗎啦。冇啊，雲姨，我都買㗎啦，永遠支持你，愛你。多謝晒你啊！多謝晒你啊！多謝晒你啊！點樣啊？各位姐姐啊，你哋話俾我知啊！邊個嚟㗎？阿姐姐你走啦係咪？唉，送首歌俾你哋聽聽啦，好煩啊！我有個遠字㗎，幾時？